你個仆街，我阿嫲你都咁傻，有冇搞錯啊？打佢啦！死你！唔好死打你！死啦！喂，我都打啦，你做咩打佢啦？你扮嘢，行開啊！冇做啊！唔打唔得㗎。買咩啊？10000蚊 place， 10000蚊 win。哇！3場7號，佢話贏緊㗎。你俾支票我啊？禮拜六下晝銀行唔開㗎嘛？啊係。咁點啊？啊！益你啊！9折套現。使乜咁麻煩咧？攞嚟我幫你搞掂佢咪得啦。唔使啦唔使啦，你俾現金佢買咪得咯，係嘛？收聲啊，關你咩事啊？3場7號邊批？咁啊，我用無線電話同你買咪得咯。